大家好，又係我鋪76嘅小室。我係 Hugo。咁啊，我哋呢一個兩台聯播嘅實體碟碟評咧，4K 碟碟評咧，咁啊，因為咧就詢眾要求啊，上次咧就聲稱係最後一集咧，好多嘅網友都非常之支持我哋喎，留言喎，係嘛？係冇錯，跟住就話就唔使出得咁密啦，但係如果有好嘢，我推介翻啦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喺度一路諗緊咧，點樣可以令到咧一條片可以雅俗共賞啦，咁啊亦都可以咧就俾多少少資訊大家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由今集開始咧，我哋就換一換個形式試下，咁啊睇下大家嘅反應如何啦。咁我哋咧今次除咗會講實體碟之外咧，亦都會講翻咧而家大家喺Netflix 或者係 Disney Plus 或者係其他嘅串流平台上邊有機會睇到嘅電影嘅一啲聲畫效果喎，係嘛？所以一陣間我哋都會捉一套喺Netflix 上面一套叫做近排嘅猛片，同大家試下啦。咁啊 Netflix 上邊就會講下有咩新戲，亦都會攞一套嚟去講下啦。咁另外咧喺實體碟上面咧，亦都會同大家咧就將嗰個實體測試都會留翻嘅，咁但係可能就會減省一啲無謂嘅位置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實體碟方面，大家會見到台面有兩隻嘅碟嘅，咁你講下先啦。今個月嘅重點或者大家最期待出碟咧，講緊就係《沙悍戰》呢個 Part Two 啦。係。咁啊就係第二 part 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套就係講緊個 Madam Web。係啊，即係大家都冇爭議地咧，直接就覺得唔好睇嘅，係咪先？不過可能喺碟方面會有啲亮點，我一陣間開嚟睇下，再睇下個效果點啦。我今次除咗呢兩隻嘅外語實體碟之外咧，其實我自己都私心推介兩隻嘅藍光碟嘅。咁啊呢兩隻藍光碟咧，第一隻就係四拍四家族嘅，咁啊呢個係港產片啦，咁啊係謝安琪同埋呢個泰迪羅賓嘅作品。咁我自己睇過咧，就好想推介。其實推介呢次都推介都係純粹同大家分享下嘅啫嚇。咁就真係入邊內容咧，其實就大家真係自行去決定嘅。咁另外一隻咧就係Saw啊，呢一個叫咩啊？中文應該第10集啊，恐懼鬥室。係啦，恐懼鬥室咁啊，整下咧就拍到嚟第10集。咁而呢兩隻碟亦都係一個藍光碟嚟㗎。咁一陣間會同大家分享下佢個規格先。好啦，咁啊我哋今次咧就先同大家分享咗 Netflix 近期睇過咩戲先？你睇啲咩戲先？我就睇咗阿羅伯啦 Jennifer Lopez 嘅嗰套叫做《異星戰警》啊。咁因為其實最主要咧，其實我對個演員啦，或者係對個故事興趣唔好大。咁但係喺佢上畫嗰個禮拜咧，突然間坊間見到好多喺嗰啲譬如話啲玩 Home Theater 嗰啲 forum 嗰啲 group 嗰啲師兄就 share 話呢套片好好聲。咁之後我就碌咗入去睇下。咁另外咧，第二套追捕殺人狂咧，亦都係多人留意嘅。咁啊，跟住落去就會有《鬼滅之刃》嘅第5季，亦都喺 Netflix 或者係 Disney Plus 一齊上咗架啦。咁啊，跟住落去咧，就我比較留意有少少，近排原來又上翻呢一個Wonder Woman 嘅第一集。咁啊，先講下啲規格先。呢5套戲我哋有留意到嘅咧，第一套就係《異星戰警》。冇錯啦。異星戰警有啲咩？相對比啦，對比 Vision， 對比 Amos。咁啊，係一個最強勁嘅規格嚟嘅。咁亦都係 Netflix 嘅自家電影啦。咁啊，另外追捕殺人狂咧，就係 Full HD 加5.1。係啦，咁係咪外購劇？外購嘅電影。係外購嘅電影嚟㗎。咁所以咧就喺個 spec 上面就會掟咗落去 Full HD 同埋5.1啦。咁啊最尾咧就係呢一個 Wonder Woman 啦。Wonder Woman 咧喺呢一度咧就係 Full HD 嘅畫質，但係咧就係呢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喎。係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哋就而家同大家講下咧，就《異星戰警》同埋呢一個《Wonder Woman》兩套戲呢個聲畫效果究竟係點先？其實呢啲戲咧上 Netflix 就真係有啲嘥。係啊。有空間嗰啲嘢。有啲低頻，同埋個大 dynamic 係 Netflix 之中少數係幾唔錯。係冇錯。同埋嘅 Atmos 嘅天空聲效係明顯嘅，但係我覺得即係喺嗰啲空間度係有，略嫌個清晰度係差少少咯，始終都係限住串流。因為佢嗰個壓縮嘅比例入邊，其實就係將嗰個由最高頻同埋最低頻嗰度做咗個 compression 即係係啦，做咗個壓縮。但係起碼而家呢一段我哋地下嘅上彎喇叭，其實都係每一隻互相做緊啲嘢，俾我哋知道，佢而家喺度跌緊落去，側間有好多嘢發生咯。呢個時間係應該30分鐘嘅，你可以落咗30分鐘。30分鐘。係啊，30分鐘。大概28分鐘開始啦。如果係個章節嗰個頭。1個鐘頭左右嘅位置。呢一個 chapter 就可以試啲由前場去到後場嗰個軌跡感啊。
就嫌個 size 縮咗水咯，即係如果以佢個畫面話俾我聽嗰個 size 嘅話，即係同埋埋到嚟同埋天空跌落嚟嗰啲唔夠乾淨。係啊，同埋係我哋話齋，佢好似奀咗嗰個 game 細咗少少咁。冇乜印象係咁聲。係啊，就冇乜定位喎。我人聲都係比較低少啲。聽到係個音樂嗰個 compression 咧，係嗰個完整度係高過啲 effect 嘅喎。你次次都係咁樣。人聲冇，係啊，槍聲冇，嗰啲噓聲嗰啲都係好求其。但係佢因為係可能就係做咗一個幾大嘅壓縮，所以就會咩啦。佢犧牲咗啲 effect 嘅，因為嗰陣時 effect 嘅一定係中高音嗰 part 嘅，佢係嗰 part 係啞咗，即係嗰聲係冇咁 sharp。好啦，啱啱就同大家分享完咧，我哋今次喺呢兩套 Netflix 上邊揾嘅一啲測試章節嘅。咁頭先我試咗呢個異星戰警比較多人試嘅嗰段嘅爆炸戲啦，因為嗰個飛船就俾敵軍去轟炸，跟住之後匆匆忙忙 J 落跳咗入件裝甲嗰度，跟住就去登陸啦。咁嗰段戲咧其實都幾 surprise，因為之前咧好多時 Netflix 嘅串流都好啦，講緊 Even 講緊係 Rebel Moon 嘅系列都好啦，其實個聲音嗰個軌跡感啊或者定位嚟講咧，都係相對嚟講含糊，兼且可能個低音會比較多，同埋嗰個純粹係可能係低音嘅取勝啦，即係低音量咯。但係呢次咧出奇地啦，講緊呢個異星戰警喺嗰個軌跡感啊，特別係講緊嗰啲爆炸、啲碎片飛嚟飛去，或者係嗰啲鏡頭 pan 嚟 pan 去嗰啲 shot 咧，感覺上佢嗰個軌跡、嗰個前後嗰個運用同個空間感嚟講，算係幾唔錯。咁不過可能始終都因為串流嘅關係，佢個中高頻嗰 part 咧嗰個鋭利度啊，或者係嗰個 sharp 度咧，始終都係會差少少。咁但係 over 嚟講，覺得呢套片都算係近期一套叫做串流嚟講都係一個 reference 嘅級數。咁畫面效果嚟講咧，呢一套都係一個幾靚嘅一套串流電影啊！咁啊，尤其是而家即係 Netflix 嚟講，就算 Even 係放我哋而家 studio 嘅120寸咧，其實你都可以睇到一個好 detail 嘅畫質，好細膩嘅畫面嘅。咁啊，而聲音頭先都講咗啦，我都係覺得佢嗰個高頻嘅定向咧係比個低頻冚咗嘅。咁呢個可能都係同佢串流嘅特性有關啦。咁啊，我都幾同意佢頭先講就係即係如果要玩家庭影院有 M 有咁多隻喇叭嘅話，理論上係要 cal 多一個聲出嚟，就係 for 翻低音少啲。咁而中高音多翻少少，你去就翻串流嘅效果嘅。咁呢個我其實一路都諗，其實應該喺第日嘅 M 上面加粒掣，寫住 streaming，咁跟住撳咗落去咧，其實佢就識得好似真係 EQ 咁樣去校咁啊 perfect 啦。咁但係 so far 嚟講咧，如果我哋用 Apple TV 嚟去睇呢一個嘅電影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已經算係收貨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講 Wonder Woman 啦，係嘛？Wonder Woman 嚟講咧就 Full HD 畫質咧，反而我覺得佢就真係 OK 喎，即係唔算係核突嘅喎，唔算係核突，係乾淨利落，同埋都係有一啲嘅對比度喺度啊，亦都顏色鮮豔嘅。係。咁啊，唯獨是係嗰個Atmos 嘅音效啦，咁啊真係妄稱為 Atmos 有啲軟腳啦，軟腳蟹。直頭唔知佢做乜，即係一嚿嘢咁樣模糊處理就算嘅。咁啊呢個亦都係外購電影俾到 Atmos 嘅音效嘅一個基本弊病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隨意地撳套戲出嚟睇下嘅話，我覺得就一項無妨咯。但係因為咧我自己嚟講都夜晚有時想瞓之前都撳嚟睇下，因為睇 Wonder Woman 即係。嗰晚會瞓得冧啲啊！佢喺度跳嚟跳去，其實都幾賞心悅目噶。另外推介嗰兩套即係《鬼滅之刃》，我未睇嘅第一季，咁嗰個唔係第5季第一集，咁其實我自己都有追開，呢個都好睇嘅。尤其是即係上次呢一個第2季，我睇完之後就好振奮，之後其實我都追開嘅。小德，你有睇開動畫即係《鬼滅》呢類啊？我想問其實如果係，因為我而家知道好幾個 platform 咧都有《鬼滅》嘅動畫上，譬如話講緊而家 Disney Plus 都有啦嗰邊，跟住之後嘅 VTV 嗰邊嘅 app 都好似有。我好奇就係如果你話真係聲畫你推介嘅話，真係會唔會邊個 platform？其實如果講聲畫嘅話，一定係 Netflix 或者係 Disney Plus 㗎。Disney Plus 喺畫面上面喺畫面上面可能會清少少添。明白。咁但係聲音效果咧就唔太大分別嘅啫。Netflix 會低音多啲，Disney Plus 就會低音少啲。咁但係講真，即係睇呢啲其實都係用好少會開 M 睇嘅，因為其實當年我睇都係2.0 channel 都睇得好開心，因為佢即係 Sony 做呢啲聲音係有一手嘅。
但係就留翻佢自己先有最好嘅效果咯。好咁啊嗱，串流方面咧，暫時我哋就分享住咁多先啦。咁啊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實體碟啦。好啊，咁啊《沙丘瀚戰》咧，咁啊依個係華納嘅發行啦。咁碟方面咧，一隻嘅 4K 嘅 UHD 嘅100啦，跟住仲有一隻嘅 BD 嘅50啦。咁喺畫面方面咧，咁喺 4K 嗰度咧，佢有話 Dolby Vision 啦。咁聲音方面有 Dolby Atmos 啦，咁都係慣性嘅華納頂級配置。咁留意翻一樣嘢就係 4K 版啦，佢除咗有正片之外，同時都收錄埋呢個花絮嘅製作。咁基本上一碟已經可以做晒所有嘅觀影體驗啦。冇錯啦，咁啊碟背咧就係咁嘅樣子嘅，咁啊碟背咧就已經有晒所有嘅 spec 啦。咁啊頭先所講嘅 Atmos 啊、Vision 啊咁都喺度嘅，咁啊食唔到 Vision 唔緊要嘅，都有 HDR 聽啦。咁呢個就例牌啦。好啦，咁啊除咗係頭先依家啱啱講呢一個嘅《沙丘瀚戰》第2集之外咧，就今次亦都有呢一隻嘅蜘蛛夫人嘅藍光碟分享喎。碟方面佢有一隻嘅 UHD， 再加多一隻 BD 50啦。咁啊 UHD 100方面咧，佢畫面方面咧，佢有 4K 嘅 Dolby Vision， 再加埋嘅聲音方面就係有 Dolby Atmos 啊。係啦，咁啊呢隻碟咧，其實我覺得就係佢啲印刷都幾精美嘅。見到呢隻碟咧，就除咗有 Sydney 之外，亦都有格雷嘅女主角啦。Dakota 啦。係啊，咁佢其實咧理論上咧，佢都係一個顏值擔當嚟嘅，只不過就係即係比 Sydney 可能就長資歷少少。係啊。咁但係咧就呢一套戲，究竟我哋試邊段咧？就而家不如兩套戲同大家即刻試埋個效果先啦。好，去片。好啦，咁啊 Dune 呢隻碟就放咗落去啦。下邊就有5個 option 嘅，第一個就直接播戲，Scene Selection，係 Audio、Subtitle 同埋 Special Feature 嘅。我哋先睇下 Audio 先啦。例牌就一定會有條英文嘅 Atmos 嘅英文嘅5.1啊，跟住 Italiano 啊。咁啊，意大利 Atmos 同埋都係意大利啦。5.1，跟住2條嘅西班牙啦，係跟住佢哋全部都有 Atmos。係啊，勁啊！發現啲配音，跟住之後就捷克同埋波蘭語嘅。咁啊字幕啦，咁啊叫得港版嘅，咁中文繁體又冇走雞啦。係冇錯。有粵語喎，好開心喎。係啦，咁啊應該係跟翻戲院個翻譯啦。咁啊其他嘅字幕你會見到有韓文啦、意大利語啦，跟住仲有啊捷克。同埋應該波蘭都齊晒嘅，跟住仲有個斯洛文尼亞添。Special feature 啦，訓練嗰陣時嘅東西啦，或者 create 翻佢哋嗰個呢個 Firmament World 啊，係嗰啲沙漠嘅世界啦，跟住仲有 Finding 呢個 Worlds of Dune 啊，即係全部都係一啲真係 background 嘅東西啊 ，background 嘅花絮啦，跟住可能嘅東西，好多時都係啲前期製作同埋周邊嘢啦，係。使唔使篤入去睇下？可以望下睇下佢有冇中文字幕咯。哦，有字幕嘅，冇錯。我啲字幕都跟翻喎，但係就冇咗粵語啦，應該。跳走咗粵語，應該台語嚟嘅。揀即係繁體中文字啦，簡單。繁中咯，係啊，都有，係咯，都有跟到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就揾一段嚟試下啦。咁啊，第6呢一個咧就係佢騎第一次捉條沙蟲嗰段啦。稱之為嗰個叫沙葫蘆啊 ，Shahulu。Shahulu。係啊。我而家先留意到有索翻上去嗰下，我嗰日可能喺戲院太亢奮啦，就係嘛，我點解我 miss 咗？呢啲一路其實都有個震盪喺度咧，我覺得天花都有啲位發射。潛到我諗30、40嗰陣時就同個 room 開始有啲共振。佢可以做到嗰個主角越埋，嗰個低頻率越大，條褲腳震得越多。我反而幾中意而家呢度，起碼佢哋找嗰啲聲我聽到，我戲院聽唔到。又係喎，佢做呢啲 background music 嘅音效都有左右咁樣嘅，即係阿導演係鍾情於呢個配樂嘅氣氛。有少少啦，有少少啦，喺上邊射翻落嚟。係。喂，其實佢都好犀利。佢製咗一個垂死嘅假象。係啊。What is that？ 嗰啲震褲。哇 Oh my God！ it's him。唔係佢好輕鬆震到褲腳嘅。係。上面有咩喎？有車嘅少少軌跡咯。係。少少啊。少少咯。留言佢可以再做誇啲，其實喺我眼中。好啦，啱啱咧就喺我哋嘅 studio 咧就用咗呢一個 Anthem 1140嘅7
1.2.4嘅一個杜比 Atmos 嘅效果啊，就試翻咧呢個120寸嘅畫質。咁啊，雖然咧我哋係投影機冇得出 Dolby Vision 啦，咁但係其實出 HDR10喺咁大嘅畫面嚟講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可以試得到個畫質㗎啦。無論係沙又好或者係 Madam Web 都好啦，見得到其實個畫面個力水都幾好啊，即係唔會突然間做到好似譬如好似阿凡達咁咧，硬係好似個亮度好似爭一格咁，好似唔係好光鮮。兩套片其實嗰個畫面嘅鋭利度或者 HDR 嗰個運用都幾高。咁我記得比較深刻少少會係沙丘啦，即係你無論係啲特寫鏡啊、阿甜踩大頭啊、上帝人啲大頭啊，或者係啲遠鏡見到佢喺個山頭度跑都好啦，其實每一個scene啦，你見到嗰個畫面嗰個鋭利度啊或者一個力度都幾夠。咁不過感覺上咧，佢又未至於話係真係推到佢好 sharp，即係佢感覺上佢都保留翻，即係都幾濃郁嘅菲林嚟。咁整體嚟講，嗰個觀影體驗其實都 capture 到戲院嗰種感覺。咁唯一一樣嘢啦，可能會係比較慘豬嘅地方就係 4K 版啦，或者任何一個而家坊間任何一個版本好都冇收到 IMAX 嘅畫幅咯。咁呢部分嚟講，喺影音玩家嗰度會扣少少分。聲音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喺呢一個 Blu-ray 上面咧，佢就反而冇戲院咁大嘅低音嘅音樂嘅。咁起碼頭先有一啲位，即係佢阿甜茶捉嗰條咩啊沙蟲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有一個先喺個畫面嘅左手邊，咁一路咁樣衝埋嚟，咁我都會感覺到左右兩邊嘅唔同分別嘅。咁但係老實講，我喺戲院嘅時候呢一段咧，即係我喺戲院嘅時候咧，呢一段咧基本上都純粹係聽到。係，我覺得戲院感覺都幾 boom 都幾緊要。小修你好似睇 IMAX 版，我睇 IMAX 版，我就睇 IMAX 版。兩個版本其實出到嚟嘅結果就係好似個聲壓啊，同埋個量咧，差唔多係將個戲院空間填到滿曬，你聽唔到前後或者係即係啲嘢走嘅話都唔係好明。我記得有個位都深刻嘅，特別係講緊阿甜茶要上條沙蟲嗰時咧，有個錘咪要嗶嗶啵啵嘅。嗰 part 我記得喺戲院係已經係啲個量感咧，都搞到啲嘢好枯，你唔係好聽到個方向啊，啲前後都 feel 唔到，呢樣嘢真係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套片個 Atmos 係一個比較均稱啲嘅聲音。咁但係其實 overall 嚟講，其實你聽翻成個系列啦，覺得嗰個低音嗰個量係其實都偏高，特別係大部分嘅戰爭場面啦，聽得到係個導演嘗試係用個配樂去造就嗰個情緒咯，多於話個主角嗰啲好細眉細眼嗰啲 effect。咁但係當然啦。去到最尾，我哋睇佢即係兩表哥同表弟喺度格鬥嗰 part 咧，其實嗰 part 係冇晒配，我哋聽得到嗰種拳腳同埋嗰啲刀劍嗰種厲害。所以嗰場反而其實就係逼力係會勁過其他場口，我覺得。即係嗰段你係會牙切齒同埋會肉緊佢會唔會中咧？因為就算睇過，我哋頭先再睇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仲有個緊張感，就係因為冇晒 background music，純粹係肉搏戰爭啊嘛。咁啊肉搏激戰嘅時候咧，你就反而會嗰個緊張度，我覺得反而提升。咁而導演亦都好醒目地喺嗰個位度咁樣處理咧，就讓全世界去緊張究竟呢一位叫救世主嘅東西。係啊，會唔會係輸咧咁樣？因為尤其是未睇過呢套戲嘅時候睇嗰 part，我覺得係過癮嘅。而最尾嗰 part 亦都係幫晒成套戲加咗好高嘅分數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呢隻碟咧就阿 Hugo，你建唔建議大家購買？我係覺得係必定要購買嘅。咁其一就係劇情啦，或者我唔講隻碟先啦。劇情方面其實呢套片係少數大製作係冇失手嘅，即係 keep 到個氣勢，兼且仲要個風頭係過埋第一集添。咁呢樣嘢係奇葩。咁其次就係個聲畫體驗啦，起碼都會比其實 keep 得到係上集嘅效果之餘，仲要會有啲新嘅元素可以喺條 track 嗰度聽下。咁呢部分嚟講，我覺得當係未去到 reference 級嘅，咁但係喺個娛樂性方面啦，或者甚至係個氣氛方面，呢套片我覺得係值得可以嚟招呼下親戚啊，或者自己間中自娛都 OK 嘅。即係我覺得係呢個草碟系列中嘅碟咯。冇錯啦，你話經常攞出嚟試，應該就未到佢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話你想成個沙丘瀚戰嘅系列，你都收錄一個嘅，咁我覺得呢隻碟係可以入手嘅。冇錯。咁但係你就唔止入呢隻啦。我仲入咗個咩嘅？嗰個叫 Digital Book 版。睇翻其實咁多個地區嘅發行之中，大部分其實鐵係唔難揾嘅。但係如果你話要揾本嘅嗰啲畫冊版嚟講咧，港版會係一個幾 exclusive 嘅一個發行咯。咁啊好啦，所以就如果要收藏嘅話咧，本書仔可能就有價值啦。冇錯，港版嘅一個其中一個特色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入唔入手就大家自行決定啦。好啊，咁啊講下蜘蛛夫人啦。蜘蛛夫人咧，我哋就其實冇試嘅一段嘅啫，就係試咗佢救護車嗰一段。佢飛出嚟喺嗰個標榜度飛出嚟撞嗰隻壞人嗰一段嘅。咁同埋有一段就係喺嗰個
蜘蛛跳落去嗰個車嘅天花上面電咗佢一下。係。咁喺畫面方面，我覺得呢套片個夜景嘅 HDR 都算做得幾唔錯，因為我記得係呢套片我喺即係 recall 翻其實第一次嘅印象咧，戲院睇嗰陣時咧。有啲辛苦，因為套片夜景多，跟住好似有啲俾你 flat 啲啦，感覺上。咁但係而家出翻4K 版啦，有 even 我講緊，我哋今次係用HDR10啦，因為 projector 嘅關係咧，去睇嘅話，你見到個夜景其實都清晰啦，立體感 OK，咁兼且啲街燈嚟講都幾搶眼嘅。咁畫面個氣氛其實都算幾唔錯。聲音方面，我覺得佢都係偏向低頻響咯。其實近呢幾年大部分4K 碟啊，even 講緊串流都低頻響。咁呢套片咧，佢係低頻多，但係未至於過火。咁我覺得有啲 punch 位，譬如我記得喺個 billboard 嗰度鏟架救護車落嚟嗰陣時咧，你聽得到其實頭殼頂呢個位置係會有啲 effect 嘅嘢會營造出嚟，咁但係未至於話真係好立體好 3D 你會聽到一陣嘅聲音咯，但係而唔係話真係一架車去炒落嚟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我都想講嘅。冇錯，咁呢部分嚟講，我覺得會係有待加強咯。即係如果呢隻碟你要收錄嘅話咧，就應該你係想儲 Sydney 嘅所有嘢嘅。係。咁所以咧呢隻碟究竟值唔值得入手咧，就真係見仁見智嘅。即係其實呢套戲我係有入戲院睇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好慘㗎我真係睇咧，我一路就諗住等佢變身。係。其實老實講，我係好中意睇呢啲咁嘅即係英雄，跟住就 cosplay 咗之後嗰啲畫面啊，或者佢哋打人啊、成啊咁嗰啲，佢就一路期待。但係咧我就睇到落去，咦一望個鐘個半鐘㗎咯喎。都仲唔似會有機會 transform 到去佢哋變到身，咁我就心諗呢套戲肯定大鑊咯咁樣。咁但係即係如果呢套戲都入手嘅話，首先我哋入手嘅原因就係因為要試俾大家睇啦。咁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即係其實 Sydney 咧，即係近期嚟講嘅電影嘅畫面可觀度咧都非常之高嘅。咁但係呢套都冇乜嘢睇。咁但係我見佢隻碟嗰個碟面咧就真係就係佢啦，大隻咁樣。咁如果你係佢嘅 fans 嚟講咧，呢隻碟我覺得必收，因為都好多畫幅有佢個樣喺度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呢隻碟咧就入唔入手咧，就睇下你對呢幾位女主角嘅鍾愛度咧嚟決定啦。大愛啦。係啦，咁試聲話嚟講咧，佢就其實真係唔多位試嘅，係真係最尾嗰幾段咁樣樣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死忠粉嘅話咧，即係死硬派嘅忠粉啊，咁嘅話咧就入手啦，不妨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講完西片就講下港產片啦。咁啊呢隻4拍4家族咧就係我個人私心推介嚟嘅。咁啊唔係話什麼是聲畫嘅，咁係中意佢嘅情懷嘅啫。咁講真睇港產片都係睇情懷㗎啦。咁啊故事就講述咧就阿 K 係一個音樂家，咁但係咧就之後發生咗啲事情。咁啊 Teddy Robin 仲搞笑喎。泰迪羅賓咧就係佢老豆嚟嘅，咁但係咧就好多年前就拋棄咗佢哋，跟住之後突然間又翻嚟，咁亦都帶埋個繼妹咁樣樣嘅。咁啊故事就其實係小品式，咁但係咧個情懷我係幾中意嘅，咁啊亦都同音樂有關啦。咁入邊有位小朋友係鼓手咧，咁其實就係之前我哋有訪問過嘅Solar Wind 嘅一個鼓手 Tommy 嘅仔嚟啊。咁所以咧佢本身都係中意打鼓嘅，咁喺呢套戲咧就亦都參演咗一個啊，流住音樂嘅血啦。冇錯，絕對係。咁啊呢套戲嚟講咧，其實嗰個 spec 都唔係特別標青，咁啊但係咧就叫做港產片度還可以啦。咁咧隻碟入邊咧就有BD25啦，咁而且呢個 Blu-ray 係 ABC 3個區都全區嘅喎。咁啊有呢一個 Dolby Audio 嘅 True HD 5.1就係升頻咗做24bit 嘅。咁啊 subtitle 就有簡體字、繁體字同埋英文嘅，咁啊比例嚟講咧就係2.35:1，咁啊有呢一個嘅效果嘅，冇話試唔試機嘅，因為但係感動位係有，就係因為佢感動到我，就有啲眼咧就濕濕地咁樣，眼角有少少濕濕地，咁所以咧就想同大家推介下呢一套港產片。其實之前Teddy 都有喺個金像獎度攞獎啦。唔睇你哋損失啊！係啊，就係唔睇，其實係你哋嘅損失。的確咧，呢套係一套好有誠意嘅電影嚟嘅。如果你係感情豐富嘅朋友咧，睇呢套戲，我覺得都會係好快會過到嘅。你唔會覺得好眼瞓嘅。咁當然你覺得眼瞓嘅，可能都唔出奇咁。但係即係如果你話你係中意睇劇情片，亦都對阿 K 係有好感嘅，咁我覺得係一路睇到落。係冇錯，咁可能真係喺戲院你 miss 咗個 show time 嘅話，咁可能真係咩咯？你喺碟方面支持翻，咁可能佢哋都 benefit 到嘅。最尾希望 benefit 到啦。希望。咁但係呢套都值得真係大家睇一睇嘅。冇錯。咁啊，另外就係《恐懼鬥室》第10集啦。咁啊，去到第10集竟然都仲有得做啊！咁而且咧就估唔到而家先出呢個 Blu-ray 碟喎。
咁喺規格方面，佢一隻係 VD25啦。咁喺聲畫方面，佢係 Full HD 嘅畫質咧。跟住佢聲音方面咧，就行呢個嘅杜比5.1 True HD 嘅原聲嘅音效啊。咁啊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 Blu-ray 嘅基本音效啦。咁啊，亦都唔係話好似而家咁樣新嘅一啲大梯圖嗰啲 4K 咁樣樣嘅。冇錯。咁啊，以呢套戲嚟講咧，講到電影啦，不如好嘛？係。咁啊，講到電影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就去到第10集咧，理論上就冇可能會有新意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就將件事咧 roll back。咁但係就係佢啱即係阿主角，即係呢個最叻嗰位Jigsaw嗰位主角咧，啱發現自己有癌症嘅時候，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呢個可以話佢係第一個實驗嚟啦。係冇錯。其次就係我覺得喺呢套片相對嚟講會比較即係去再剖析翻其實人性。嗰個黑暗面啦，或者其實對去到絕境嗰時嗰種對嗰個求生嗰種意志，因為其實過往咧去到差唔多自從阿温子仁離咗手之後啦，其實成個系列你見得到，相對嚟講係比較即係有啲個方向唔係好清晰啊，特別喺嗰個深層意義方面，其實都冇乜點樣嘅一個方向性，變咗好似太過好嬉戲啊，或者太過娛樂片。但係呢套片咧講真，阿 Jigsaw 嘅回歸咧，感覺上好似去翻套片嗰個原點，即係去帶出翻嘅人係咪應該會有一個贖罪機會咧？咁呢部分嚟講，呢套片都 highlight 咗嗰部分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，我哋就一個新嘅玩法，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串流同埋呢個實體碟嘅資訊，同埋我哋少少嘅 comment 嘅。咁啊，當然中間可能啱啱轉換咧，大家都有好多意見嘅。咁不妨喺留言下邊話翻俾我哋聽咧，你覺得喺串流上面我哋點樣去同大家分享會好啲啦？實體碟嚟講咧，如果一次過講兩隻咁樣嘅實試，而講兩隻嘅介紹，又會覺得係點啦？係，同埋睇翻啲 view 數，希望都可以話係多啲受眾咯。因為之前可能就係 entertain 到可能草碟嘅觀眾，咁而家可能希望可以 entertain 埋，即係睇串流啊，或者可能係真係中意喺啲串流上面揾啲可以有司機章節嘅朋友咯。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互動，知道大家想要啲咩，咁我哋嘗試去 production 多啲呢類型嘅節目。冇錯啦，咁啊，今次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啲咩意見，歡迎喺留言話翻俾我聽嘅。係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，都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咧。如果你未 subscribe，咁跟住就撳埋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會通知你啦，好嘛？咁啊，除咗我哋之外，就好意氣嗰邊都係嘅。係。好，咁啊，今次呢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咁下次再見啦喎，拜拜。